啊，阿九哥啊，呀，你喺呢度又刷到我啊，九哥，好耐冇見到我啊！我晚晚都有直播啊，你去旅遊去咗邊度旅遊啦？係啊，去咗邊度旅遊啦，九哥？妖，你唔好忘記我先得㗎，九哥。食宵夜未啊？你哋食宵夜未啊？問你走咗去邊度旅遊啊，九哥？走咗邊度旅遊？過幾日去廣東逛逛啊？來廣東邊度啊？來廣東邊度逛逛啊？要唔要來到增城逛逛啊？啊？亂去啊？來增城逛逛啦！係啊，來增城逛逛啊！問你啲人食咗宵夜未？你又唔出聲。你哋食咗宵夜未啊？各位，係啊，我今晚未食飯，求其攞盒嗰啲涼粉食啊！太遠，咁你嚟到廣東都差唔多上下噶啦。廣東同廣西嘅交界點話遠嘅咧？邊度會肥噶？阿欣欣向榮冇得食就肥，有得食就唔肥，點會有得肥嘅咧？你話係咪啊？冇得肥噶。冇粽食啊？係啊，你哋有冇包粽啊？我都冇翻冇，我同你講，我冇翻到鄉下，我都冇粽食。冇係龜苓膏啊，涼粉啊，喺出邊買嘅涼粉啊。何來個龜苓膏啊？冇龜苓膏啊。阿九哥有冇包粽啊？九哥有冇包粽食啊？刷到就入嚟吹吹水，傾傾偈，瞓覺就冇咁早瞓覺噶啦。邊度有咁早瞓覺啊？而家咁嘅鐘點，而家咁嘅鐘點就係喺度，而家咁嘅鐘點咧就最適合就傾傾偈嘅時候，係咪？唔知點解我手機成日發熱喎，我冇理由噶，點解會咁嘅咧？啱先，我今晚我都用緊嘅，今晚我先用緊。你哋晚黑食宵夜食咩噶？欣欣向榮，你晚黑食宵夜食咩東東噶？問你啲人有冇？問你啲人有冇粽食？你啲人又唔出聲。
有冇粽食啊？各位，你冇講得咁難聽啦，食偷嘅咩？偷偷聲咁難聽，你冇講得我咁，冇講得我咁乜嘢先得㗎？想真係想食就去買，我都未見過食偷喎。